度做咩啊？冇啊，坐喺度咯。你估下我呢排喺度做緊咩嘢？知你喎，哇！我呢排喺度送外賣喎。係咩？你要同我一齊送下外賣好咧？唔啱我又唔啱啊！你？你做啦。你睇下我呢排咧送外賣，我身材都好好多咯。你要一齊咧睇下你幾肥而家。唉，我行我驚心臟頂唔順啊！同我行一單試下好唔好啊？好唔好一單就好唔好啊？好啊，算啦，你咁得閒陪我行幾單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一單啦，一單試下先啦。一單試下我唔會俾錢你㗎。好啦，分翻少少俾我啦。咁分幾多啊？叫我食個麥當勞麵包啊！咁分10蚊俾你得唔得啊？都得嘅，最好20啦。咁20蚊咯，我唔會就攞嗰啲嘢噶咯，你自己攞噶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好啦，一陣間我自己都得，你自己攞噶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嗯，好。我们现在开始准备去送了。拿到外卖之后，男汉他就拿我那个轻的袋子，我就拿这个重的。你話好辛苦啊？刚才骂了他，他才肯把这个重的拿起来。哎呀，一边在拿，然后一边在玩手机。你说这种人无语不？说也说不了。好攰啊！咁都鬼？我成身汗啊！你邊有成身汗啊？你睇我個頭嗱，哇！大佬，我日日咁樣行，都成身汗啦，你仲要我送我㗎？我跟咗你一日都死啦，3個鐘頭。真的无语了，这么懒的男人都有。啊！你自己揸住啦，我唔攞啦。哎呀，你真係一個懶粉嚟嘅。大佬舒唔舒服啊？唔制啦，你快啲攞20蚊俾我啊，買嘢飲啊！你知唔知我一日跑幾多單啊？我跑10單啊！我都冇話辛苦，你跑一單你就話辛苦。咁啫。你真係日日瞓喺屋企，瞓喺度。你同我跑外賣算啦。好啦，10蚊俾我啦。嗱，哇，多謝晒啊！唔使多謝，連吃你日日喺度玩遊戲，玩咩遊戲啊？冇啊，養雞農場咯。哇！你仲話賣呢啲？你真係同我去跑外賣巴知幾好？冇啦，好辛苦啊！好辛苦，我日日都係咁樣跑，都冇話辛苦啊！我頂唔順啦，你知我有病，口身水身汗，一陣頂唔住。真係冇嘢講啦，係咁啊！我冇眼睇你啦，係咁啊！